多謝今次 Pickle Vibes 提供場地。Pickle Vibes 位於荔枝角福元廣場8樓 D 室，有地鐵行過去5分鐘唔使，非常方便。提供一個標準場、練習場同龍門單人場，仲有球拍提供，而且仲係24小時，時玩都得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 IG 了解更多。喂，翻嚟先。你哋兩個係咪識打㗎？唔識啊？咁啊，講下啲規則先啦。咧就好似網球嘅，又好似乒乓波嘅咁樣。其實我哋呢度咧會有個禁區啦。禁區咧其實就唔限得人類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乒乓球咧開波咧，我哋要企喺底線出邊，底線出邊啊。開波嘅時候咧，要喺腰咁樣打落去。開波頭兩下一定要落到地先可以接波。咁樣之後咧就你嚟㗎啦。好簡單嘅啫，你當佢打乒乓波。嚟開波啦，嚟。細力啲，鬥個波俾佢得㗎啦。有啲打唔到。因為佢啲波遠。係啦。玩咗成個鐘啦，覺得點啊？都未習慣啊，因為咧我成個諗法咧，以為係呢個羽毛球啦，好想打到佢好高咁過，但係其實呢個咧係打得太高係唔得嘅，越矮啲同埋越細力啲，輕身啲嘅推出嚟，都可能有少少似網球咁樣啦，一個混合體，都仲摸索㗎，係。因為呢個新嘅運動項目啦，咁都係我哋首次去接觸啦。咁我哋後邊嘅教練咧，佢教咗我哋一啲嘅技巧啦，咁都係需要多啲時間去摸索同埋去練習嘅。
覺得個波其實幾難去就，因為佢唔似乒乓波同網球咁容易彈啊。係啊，咁即係有時打落去咧，佢冇乜反應個波。係啊，咁我要俾啲力驅咁，我唔係好慣呢個真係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先咯喎。好啦，下次見。